喂，你係 Muscle Barbie 喎，望下你自己。見唔到依婷喎，好難見到佢樣。Wow！ 但人物俾人哋圍住咗，你都要吹頭嘅。Bring in your pose。俾個評價。我啱啱先講同Salon洗頭差唔多，洗頭嗰 part。Salon洗頭有時舒服啲。係啦，因為真係純粹洗頭咯。我會俾6.5分。差唔多。差唔多。總之我呢個 trip 我唔使再洗多次。但係我對另外一間有啲期望。我都想去。我唔知道佢洗頭可以洗到幾舒服。佢可以做啲咩令我個頭舒服？佢會幫你按咯。佢應該係會落一啲類似護髮素嘅嘢嘅時候，佢咪你個頭咪好滑嘅，即係好似幫你個頭推油咁。但係佢冇做到啦呢度，或者可能佢呢度嘅 style 係咁。係咯。少少聲啊！有蝦。我發覺一樣嘢啊！喺越南我冇叫便利店啊！依家係咪拍緊咩？係咪 vlog？Is it vlog？嚇 ？Is it vlog？哦，picture。佢咗人啊！你係唔擘大對影到有啲人？要微張咯個閪。點樣微張啊？即係咁樣。要控制佢慢慢個。即係有少，即係好似個嘴咧，你明唔明啊？好似個嘴嗰啲。要練習，啲人話要練習，我哋啲人好 flop。係啊 Kigo 啊，唔係你，即係有啲嗰啲人哋生完仔要做嗰啲。係啊，我想講真係要練習。你而家試下。練習啊！做緊係嘛？用念力啊！其實好難嘅，因為所以啲人話咧，你一定要練習多啲。如果唔係，你其實揾就等於你唔做 gym，你揾唔到個分。係啊，呢個意思。所以佢話你一定要 keep 住去揾嗰個肌肉，咁你先可以練。但係你點樣揾啊？你點知自己喐到啊？你係 feel 到嘅會。feel 到，咁你嚟講，你咁樣都 feel 到自己即係一樣咯。但係你要有嗰個 concept，你揾到佢先咯。如果唔係，你係都係唔得㗎。春代咁樣先係，係咪春麗啊？春代啊！佢摘到啲春代啊嘛，影蘇近唔該。羊羔丸。Thank you so much。可以肯定。哇 ，OK。係咪啊 ？OK 喎。OK 我都覺得。幾中意呢一種喎。 Thank you。 Thank you。 Thank you so much。
呢個可以瘋狂搏嘢嘅廁所。博嘢聖地啊！首先喺呢度搏啦，搏完呢度繼續呢度開始激戰。佢仲要未去住都磨砂俾你，哇冇啊！哇唔好食。單數嚟㗎，單數嚟㗎，唔係我以為係包括你啲尿石、你啲腎石嚟嘅，你到結石啊！洗腎啊，唔好意思。你到結石。喺出邊都可以喎，出邊。梗係要啦，唔係可以啊！去個春蛋係寫春路咁樣。黐線春代路，影一影。 Mr. Lee Kwon 唔可以 bip 咗佢先，唔可以俾人知道。唔出得街啊咁多嘢。出得街呢個。所有嘢都可以出街唔得啊呢個。Where are we going? We're going to have sex. Yeah, of course. With fun. Like always. 美食旅程不知出現。呢個咧10蚊。但係佢呢個係星星喎。哦係喎，呢個呢個係喎。最出名嘅班面喺成個越南。真係噏嘅啫喎，呢啲係嗰啲話世界上最出名嘅 drag queen 就係 RuPaul 啦。大家嚟到係一定要食呢一間越南裏邊咧最出名嘅法班，因為咧其實你見到咧都好多人啦喺附近，影下，咁呢個咧佢最出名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其實佢淨係收 cash，咁咧其實咧換言之就係咧佢哋主要咧其實就係做當地人嘅生意，咁所以其實咧我哋都好期待呢一間，咁我哋今次就嗌咗個 mix 嘅呢個 bread 啦，係啦，咁佢都提議我哋唔好要呢個芫茜啦。咁所以我哋冇要嘢西，仲識講中文啊！3萬湖係3萬湖，3萬湖。3萬湖。嚟攞住。影下。係啊，俾你使乜扮下嘢啊？勁 sensitive 咯，對於個 cam， 對個鏡頭勁 sensitive。啊！喺度 spinning。你覺得我炒嘅可能性係咪啊？我知啦。俾啲反應啊！好似椰青入邊有落咗咖啡。你試埋我嗰個啊！好飲。係啊，好飲啊！你覺得好飲啊？最甜係呢杯但係好飲。好圓啊！係啊。我即係佢個平衡係做得好咯。係啊，都係甜得嚟又唔會令佢覺得好幼。就會見到你對波係咪啊？我試過㗎。我哋又按摩完啦，我哋經歷咗呢個乳頭嘅exfoliation 同埋蛋蛋按摩之後，感覺點啊，鄭生？好爽。咁我哋嚟到呢一個杭州嘅古城啦，咁大家望下，其實自我手邊都有呢個大陸嘅遊客。噔噔噔！啊！有冇同佢哋合照啊？你揾到佢啲 friend？你揾到佢啲 friend？你啲族人啊 Only friend。你可唔可以配合翻你個高度啊？你望下佢哋。邊啊？但係。 I don't know。是但啦。哇！呢個都有啲神聖嘅應該係。點解寫日文嘅個燈籠？好似麗江古城咁咯。即係大陸嗰啲景點咯 ，exactly 大陸嗰啲景點咯。來遠橋呢個係。哇！呢啲係嗰啲鬼佬高潮啊！鬼佬高潮你點啊？點解啊？佢哋好撚中意呢啲咁樣，好有特色啊！哇古色古香。OK 嘅網絡都係有啲。我想講好撚大喎呢度，完全唔識行。但係佢好似冇大陸嗰啲咁嘈雜咯。係。即係大陸嗰啲全部都變晒嗰啲動節嗰啲 cut 噶嘛。你講呢隻哆啦 A 夢。但係比我想象中多人嘅。係咯。勁恐怖啦！你睇，喂，呢隻係咩嚟㗎？咁核突嘅。哇！我中意呢啲啊，去馬來西亞嗰啲都係有啲假嘢。我想同呢個婆婆買呢個。唔靚啊，定？影即係嗰個光係嚟自蠟燭咯。點啊？點影都唔靚。我驚踩到佢啲蠟。一片啊！
呢度就係杭州嘅古城啊！我哋今次嘅行程嘅高潮位啊，行得。我想講咧，我喺外國人，我見到呢個婆婆真係高潮咯。係啊，好有特色啊！呢個婆婆但係唔係影到嗰個 feel 咯。你要用嗰啲相機。喂，依婷，你想影嗰啲啊？屌地主啊！屌地！衝過去。好難。咩啊？10,000。哦，你又好啊！拉晒啊！知道出嚟，8個塊 mask 啊，大佬，咩事啊？你有咩可能你個蛋預熱係白色㗎？蛋白煎都唔會咁啦，大佬。黐線！你啊個底啊你都冇封實啦，話你煎，你唔好再嗱，佢唔再加牛油，你都煎唔到個底香嘅。我哋再加仆街，佢再加牛油啊而家。識聽。如果之前咧我講咗佢先咁樣做啫嘛，有冇叫佢自己自動嗱，咁我聽話啦。係咯，我覺得咧都唔係真係好靚㗎。因為太耐啲係啦。嗱，你睇白色嘅先強，黑晒㗎。打就係哎呦！啊，睇你表演啦，睇你表演。打就佢係啦，仲唔去？我哋啊，好啦，算你啦，10零蚊。啊食啊，仆街，食啊！連個妹都好好奇啊！慢慢嚟，太好啦個皮。嗯，佢唔係平時嗰種咯，佢係根本就係一個白餅。勾啲波。嗌到咁樣喎咩嚟？糖膠 B B 出咗出嚟咁，好細喎。嚇？跌咗落啲水度？咁多人驚跌咗落啲水度？有？喂，好 Q 啊！黐線。冇骨㗎嗰度。冇加傻豬，靚我哋。 We game 都係都會。呢度話住。你而家跑？嚟啊！1、2、3。係啊，你要做咗手勢先夠小心啊！你個人一齊做咗手勢先。咁短，你嚟多次啦，俾啲誠意得唔得啊我哋好肚餓嘅。 ？Action 啊 ！1、2、3 Action！ 3個金牛去旅行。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好驚！試多次咁樣行。你呢啲一滴水。影你講唔係話？呢間啊？唔知喎。呢間叫咩啊？又 Morning Glory？唔係 Morning Glory 喎。唔係啊，即係唔係呢間啊？熱戀期啊！你啱啱一齊。你睇下佢有冇主動錫你？係啊，嗱，你就睇下啦。個男人咧，淨係向前望，同佢老婆講嘢咧，都冇望過佢老婆喎，小心車。咁所以咧，嗱，我懷疑佢大機會係老夫老妻嚟嘅。你點睇得出㗎？又要拖手喎。好叻喎！開心冇問題。拜拜。Good night。唔係，首先佢哋都冇對望啦，係咪啊？同埋佢哋冇即場搏嘢咯。如果係熱戀期咧，講嘢一定會望住對方講嘢㗎。係咪㗎？係好，即係好 common。呢個都係好似有啲出名㗎。OK。有啲遊記有見過下。好啦，咁我哋去揾越南仔啦。爸 B 食夜粥㗎喎，呢啲真係。哇！呢度再嚟啊！
我哋都冇影過啲早餐，今日個早餐就真係搞笑，都係影咗，我俾人飲咗一半。然後我就係揀咗呢嚿嘢。我飲啲 detox。怪啊！你睇喎，呢啲咩嚟㗎？豆腐嚟㗎，入邊攝住嗰啲。左邊呢啲係刺身定咩嚟㗎？好似。你嗌呢個咩嚟㗎，先生？你瞓醒。係你啦。係你啊！揾到啦，係咪啊？上嚟啊！係你啊！個真愛啦，係咪啊？你好似泰森有樹咁啊！嗰個頭，有執外毛飛咗起身。好靚好靚啊！定係哪吒？定係閃電俠？哦，你係三個嗌晒一樣嘅嘢。唔係。點解你咁捨得飲嘅今日？ Why not？佢嗰個係白沙，但係我哋咁係鮮啲豆咯，啲豆唔同啊。我中意呢個同事嘅產品。可能唔係同事嚟嘅咧，可能等緊個女啊，佢唔中意按摩。Thank you。人哋嗰個盤唔係洗地桶嚟㗎。其實呢啲係人哋好 standard，正常係會係呢個。正常嘅。即係你去泰國都係咁啫嘛。正常發揮咯。係啊，去正常泰國冇試過啊嘛。OK。你知唔知佢係第一次全身俾人摸啊？係咪咯？佢呢世人都未試過俾人摸。你去泰國做啲咩事？我冇。咁多年嚟，你去泰國你發 Grover， 呢個應該有冇有冇乳貼買喺度？咩啊？越南冇乳貼買咩？擺有嚿暖嘅嘢擺喺我個肚度，係咪搞錯咗啊？我個女仔 friend 喺隔離喎，我係暖宮，佢幫我暖宮嘅啫。哇！好撚暖喎，佢仲要包住你隻腳咁樣有啲。好明啊！啲人原來即係有咗係咁嘅感覺。有咗係咁嘅咩？佢而家咧好似好暖，我感受到佢喺度撫摸緊我嘅嗰個肚。佢一陣會撫摸你嘅子宮。我隻腳好似貼咗嗰啲咧，小林翠貼到。唔係好似嗰啲休足時間。我而家幫你拗實啊！ OK。你有冇洗手㗎？識唔識聽廣東話？我問佢識唔識聽廣東話？聽廣東話。仆街，笑緊笑。我真係好耐冇試過有男技師去摸我啦。佢個休足時間好撚熱咯，但係。係咩？我嗰度 OK。間房有啲熱啊，同埋。你叫佢較勁啲個冷氣咯。唔係佢冇開冷氣因為。哦。開。 OK。你係咪真係要開？大家講下我哋呢個 trip，你做一個客席少少。最高分嘅評價，你哋會俾乜嘢？纜車啊，影 plan 埋去。纜車因為係要有霧定冇霧先？我覺得有霧同冇霧係兩個唔同嘅 experience 嚟嘅，但係無論點都好啦，一定要有耳停喺個纜車入邊，可以令到成個experience 就可以升華咗啦，即係令到件事更加有娛樂性咯。你咧 Grover？我覺得係發包咯。即係你真係咧好，其實你個人真係好簡單㗎，只要有班咪就得㗎啦。即係每日就係班咪。係啊，你每日只要你每日只你嗰啲細路 BB 揸波嘅啫，班咪。你每日俾到一個班面，我就好開心㗎啦。咁樣講係3個，唔好意思。 3個係3個食啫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啲發包真係好食，同埋啲料係令我覺得哇，都真係幾正。我哋第3日我成日我覺得開2粒飛機。你同啲鬼佬係完全冇分別咯。你覺得呢個旅程嘅 highlight 係咩啊 highlight 嘅咩啊？會令我喜出望外啲嘅就係嗰個過山車咯。哦，係啊。係啊，如果即係冇唔同我 expect，因為我以為係好慢嘅，同埋即係超慢慢咁樣睇風景，係好撚快。佢係真係一個過山車。同埋真係覺得自己會飛出去。係啊。有咩心情啊？有少少緊張咯。
然後佢咧就係咩？係佢停啦，停啦！我話其實都唔使停噶啦，反正都係咁，應該唔會飛出去嘅。係啊，唔會去啲勁咁快咯。我覺得最令我喜出望我係嗰個12歲識飛嗰小朋友。哦，我覺得嗰位係我中意，我最兒童係個沙灘，係。嗰個朝頭早。如果最舒服係嗰個朝頭早，unexpected 嘅就係嗰個過山車咯，最好食就係嗰個 flow 啊，就係咁樣啦，總結晒。即係你問我，其實有時候我都答你唔到，我係中意喺沙灘上好 relax 嘅自己，但係其實我係好嚮往嗰個狀態嘅自己，我有時都分唔到呢個情感。可以去第二個地方咯，唔一定要去喺呢度。即係其實你係好中意嗰個沙灘，定係你係好中意可以休息嘅自己，定係其實你唔係好中意嗰個沙灘，係中意嗰種感覺。好 deep 咯。係啊，就係嗰種感覺咯。即係其實你係中意一種原來可以自己係可以休息嘅自己，定係原來自己係識愛自己嘅自己。我突然間咁撚掂嘅。識分。都係白嚟嘅啫，都係稿嚟嘅啫，稿嚟嘅啫，係讀稿啫，讀稿啫。OK 我右手邊有個好似 KK 園嘅物體，你睇下有晒圍欄嘅喎。佢話係 cinema 咯，係我哋第一次見到疑似係 cinema 嘅嘢。即係呢度咧，最令我喜歡嘅就係冇商場咯，到而家都未見到有商場。冇㗎，唔會有㗎。我哋真係唔使咁早去 check in 添喎，呢啲肯定機場會有。至少有一個越南嘅文嘅喎。哦，感恩同埋抄。抄啊！你可唔可以同個司機講抄？抄。